恭喜香港知名女星莫文蔚用個人名義以8447萬嘅價格購入咗一套半山豪宅嘅面積去到200平方米。最近一段時間，莫文蔚嘅事業重心一路放喺內地，佢忙於喺全國各地開展演唱會，每個城市嘅演唱會，莫文蔚都係精心準備，全力以赴。咁外界嘅反響亦都比較熱烈，不過趁住香港樓市仍然處於低價階段，所以佢亦都趁機入手，以還算景價格購入咗呢套半山豪宅。據了解，莫文蔚購入嘅豪宅屬於4房單位，購房嘅同時仲贈送咗一個私人車位，樓層並唔高，屬於低層。咁另外呢，從傳媒報出嘅資料可以睇到，莫文蔚購入嘅呢一套豪宅地理位置比較優越，隱私度都唔錯，非常之適合一啲明星藝人啊，或者一啲富商啊、生意人居住啊。咁成個小區一共有5棟樓啦，每棟樓之間嘅間隔都比較開嘅綠化啦、服務等都相當令人滿意啦。外界都喺度猜測啦，莫文蔚喺購房之前肯定亦都係經過咗實體考察，估計之後就會搬進呢一個小區啦，攞嚟自住。查詢資料就可以發現，呢套小區確實係有比較多嘅名人曾經喺度居住或者購房嘅，比如香港電器大王嘅遺孀，以及大家熟知嘅香港知名男星林峰，都喺小區有房產嘅。不過林峰自同張馨月結婚之後就搬離咗嗰個小區。目前一家人住喺香港半山嘅另一富貴小區。可能熟知莫文蔚嘅朋友都知道，佢出身係一個書香門第嘅富貴家庭。祖母係曾經嘅香港貴族嘅，父親係飲食文化家，母親定係香港第一代電視人。莫文蔚已經出道超過30年嘅時間啦。當年發唱片、拍電影以及各種代言，早就已經賺得盆滿缽滿。咁所以呢次佢花8000幾萬買下呢套樓，對於佢嚟講並唔係一件難事嘅。其實同好多藝人一樣啊，莫文蔚曾經亦都中意買樓進行投資。不過佢買嘅都唔係住宅啊，好多都係工業單位。據資料顯示啦，喺2016年嘅時候咁莫文蔚就以2000幾萬嘅價格，一口氣就買下咗香港某工業大廈4個相連嘅單位。之後咁就將4個單位全部放租出去，每個月收租金。喺2011年，莫文蔚同埋意大利籍初戀男友終於步入婚姻嘅殿堂，兩人戀愛多年，分分合合，最終修成咗正果。結婚之後，莫文蔚同老公一定定居喺意大利生活，但係最近幾年，莫文蔚又返香港定居，再度以事業為重。值得一提嘅係，莫文蔚不僅只喺香港有房，喺意大利同樣亦都握有房產。之前佢曾經喺社交媒體上面透露過意大利嘅住宅，從嗰個相照片中可以睇到，莫文蔚位於意大利嘅住宅同埋整體嘅裝修非常嘅現代化。客廳唔單止有羅馬柱，仲有鏤空嘅設計，裝修睇上去簡潔又不失華麗。睇嚟莫文蔚出道多年，佢都係特別低調嘅一個人，平時好少有負面新聞啊。唱歌、拍戲啊，佢都好擅長。相信今次喺香港買房，唔理係自住定係點，莫文蔚應該都自有打算。最後亦都祝福佢之後嘅事業、生活一切順利。